有選擇嘅嘢，其實係睇唔到嘅。即係我生唔生仔啦，我幾時生仔啦，我點知啊？咁你就算睇八字都係啦，生唔生我唔知啊，但係你生咗個小朋友，佢好唔好，對你有冇幫助就睇到。你生唔生係睇唔到。我幾時結婚啊，師傅咁睇唔到噶，因為有太多象徵結婚嘅表象睇到啦，係咪？你姻緣年你係可以係結婚嘅，桃花年有機會係結婚，沖太歲有機會結婚，沖夫妻宮有機會結婚，沖子女宮有機會奉子成婚，又或者你官星透出啊，女士又有可能係嗰年結婚，淨係咁噏都有6、7個可能。我點知你6、7年係邊年啊？咁唔知啊，你下年有冇機會結？下年有呢個異象有可能，我點知係咪下年定係後年定係咩啫？你有咁好多種解讀，係有機會代表你會結婚噶嘛？咁但係你結咗婚，另一半對你好唔好，有冇幫助，咁就睇到啦。咁所以係根本係冇神奇到咁嘅地步啊！